我哋今集咧就邀請咗 Mirror 咧，就為我哋咧測試呢支嘅鏡頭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揾姜濤咧同我哋試一試呢個眼球追焦嘅效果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又有 Andy 啊。咁咧有用開富士相機嘅朋友啦，都會知道啦。咁啊，亦越嚟越多咧副廠嘅一啲嘅廠商啦，會出一啲鏡頭咧，就會俾咧富士嚟用咯。但係好多咧，佢哋嘅焦段咧都會同本身富士原廠鏡咧都會重疊咗。咁但係咧，騰龍啦啱啱出咗支啦，係18-300啦，係3.5至到6.3光圈呢支鏡頭咧，就係全新一個咧嘅焦段嘅鏡頭嚟嘅喎。咁鏡頭啦，佢嘅變焦咧係有16.6倍嘅變焦嘅喎。佢嘅焦段咧係由咧18咧去到300mm 啦。咁啊，因為係 APS-C 嘅關係啦，佢嘅等效焦距咧係相等於咧係27去到450mm 嘅。咁而最大光圈啦，佢係3.5啦，去到6.3光圈；而最細光圈咧係去到22至到40光圈，會因應你咧變焦嘅焦段咧，佢會自己咧去做一個調整㗎啦。鏡頭啦會有呢個 VC 防震系統啦，咁啊配合埋如果 XT4 嘅防震咧，咁啊拍片咧會係效果會好好多啦。而摩打方面啊，佢係採用一個咧叫 VXD 嘅自動對焦馬達。廠商話啦，咁啊呢個摩打咧係源自於咧喺7180之後打後咧都會用到落去呢啲新嘅鏡頭嗰度嘅喎。咁佢最主要就係呢個對焦速度會快啲、準啲啦，同埋咧佢嘅聲音咧係會細好多啦。鏡身方面啦，亦都會有呢個 lock 掣啦，係防止咧呢個鏡筒啦跌出啦。咁啊，例如我哋行山啊，帶出去影相咧就會好好多啦，唔會跌出嚟撞到支鏡頭啦。咁而鏡頭係採取呢個咧係外變焦嘅設計啦，咁而係內對焦嘅。而 filter size 啦，咁佢係67mm 嘅 filter size 啦，咁你可以用翻咧以往你有嘅一啲 filter 咧就可以啦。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咧去到0.15米啊！咁啊，之前咧睇廣告都知啊，好犀利啊！去對塊橙啊嘛，去到咁近咧可以對到焦。我都係初步測試過啦。我塊玻璃上邊有字咧，我加埋呢個遮光罩咧，倒冚咗咧，咁我就咁擺落去咧，都可以做到一個好清晰嘅對焦。咁不過你要小心啊，因為有啲好近嘅嘢，你對嘅時候咧，我驚你會撞到嗰個鏡頭啊。咁所以咧，最好加翻塊 filter 就穩陣啦。咁而鏡頭嘅重量咧就係620g啦，咁啊相當之輕啦，咁啊擺上去嚟好似 XT4 呢啲嘅機種咧，咁啊其實嗰個平衡度咧非常之高。如果 XT4 嗰啲咧就可能會有重少少，咁而佢嘅 size 咧都只係大過一罐可樂啲啦，叫做嚇。咁其實都係相當之輕便啦。如果有機會第日真係再去旅行嘅話咧，咁啊真係一鏡咧就可以走天涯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做一做個評測，你就試一試究竟咧佢嘅效果如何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咧佢嗰個光圈值嘅變化啦。因為咧呢支鏡頭會由18啦去到300啦，因為佢唔係恒定關係咧，佢會因應嗰個焦段咧而去改變嗰個最大光圈值。咁我哋而家睇一下咧，由18去到300，佢嗰個光圈值嘅變化咧會係點咯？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嗱，首先咧咁啊，而家咧我哋係呢個18mm啦，可以開到最大咧係3.5光圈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 zoom 到咧大概咧係18至到35中間。咁呢度咧咁20至30左右啊。咁咧佢就係會係去到咧係4光圈嘅。再落去啦，我哋咧 zoom 到咧去50咧，佢就係4.5光圈。再去到70咧，佢就係5光圈。100mm 咧就5.6光圈。200咧就係6.3光圈。再去到300mm 就都係6.3光圈啦。咁啊光圈值咧變化就係咁樣啦。咁而家咧我亦都咧再試一試咧，就係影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由18mm去到咧最廣角嘅300mm咧，嗰個焦段咧嗰個畫面嘅變化咧會係點咯？再嚟，我哋就試一試呢個對焦速度啦。我哋試下呢個 AFC 咧人眼啊，
同埋人面追焦咧個效果咧出嚟會係點喎？咁我會分別試咧就係18mm 啦，同埋300mm 嘅效果。咁首先係18mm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前後左右喐下啦。今次到我做 model 可以幾近咧？呢支好近可以咁近。係啦，追得翻啦。咁咧我喐下，轉個身先。今次到我做 model 啦。好啦，我再行後啲睇下可以去到幾遠都仲追到先。應該就追唔到噶啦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再行前睇下。係啦，都追得翻啦。咁咧呢個就係18mm 焦段咧嘅呢個 AFC 人眼追焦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300mm 焦段嘅呢個 AFC 嘅效果啦。咁我試下喐下右邊、左邊，轉身，係啦。咁啊行後、行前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可以去到幾前先，大概應該呢個位度。都仲可以，我哋再睇下啦，得唔得咧？追唔追到咧？追唔追到咧？追唔追到咧？都仲追到，係好啦，咁上下啦，我哋再褪翻後先。咁我又轉個圈睇下，又褪翻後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300mm 焦段嘅一個追焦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以下落嚟我哋就試一試下啦，喺一個近嘅對焦距離咧，去到遠嘅對焦距離咧，嗰個對焦速度變化咧會係點咯？咁我哋首先咧就試18mm 呢個焦段先。咁我哋咧嚟對前邊啦，呢個牌啦，出口呢個牌啦。咁我哋咧再對過去西九，再對翻嚟，再對西九，再對翻嚟，再對西九。咁咧個對焦速度咧都非常之快嘅，喺18mm 呢個焦段。再落嚟咧，我就試一試咧300mm咧，睇下佢個對焦速度嘅變化會係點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又係對翻個牌啦，校到300mm啦，佢咁近咧都可以對到焦嘅喎。咁之後咧，我就再對去西九，再對翻個牌，再對去西九，再對翻個牌。嗱，個對焦速度咧，好明顯咧喺300mm焦段呢度咧，去對由近啦，去到遠啦，咁佢會咧浮一浮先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浮嗰下咧個速度咧都算係快嘅。翻嚟咧，咁你都見到啦，都會浮一浮嘅。個對焦速度咧個變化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一個呢支鏡嘅一個主打嘅功能咧，就係佢好近嘅呢個微距啊，最近對焦距離嘅效果啦。咁我邀請咗夏慕士啦，為我哋咧做 model 嘅。我哋睇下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哋對一對，呢個範圍咧係對焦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試下再近啲啦，去到咁近，再咁近，咁近都仲對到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去到咧大概咧係呢個位置，就係呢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。咁再嚟試下300mm 個最近對焦距離係幾近啦？咁而家咧，我試一試先，而家係冇問題嘅。再近多啲啲，咁我哋咧而家睇到咧最近嘅對焦距離咧係呢個位嘅啫。咁但係咧其實都 zoom 到好近嘅啦，已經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以下落嚟試一試呢個防震效果。咁我哋咧就由18啦同埋300分別咧睇下個防震嘅效果係點咯喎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18mm 個焦段先。咁我對住呢個圖案啦，咁我一路行下啦。咁啊大家去睇下個防震效果係點啦。咁啊加埋咗 XT4 嘅防震咧，應該咧都唔錯嘅。係啦。嚟我試下 pan 下啦。效果咧就係咁樣啦。咁以下落嚟就試300mm啦。咁啊300mm咧你就唔會諗住咧會一路行一路影㗎啦，咁樣就試唔到嗰個防震㗎啦行嘅。咁我哋咧就淨係試下 pan 咗個效果係點先。好啦，我哋又係啦 pan 過去西九，我哋喐下睇下防震效果係點咧。係啦。咁你就會睇到咧，呢個就係300mm咧畫面咧一路 pan 一路移動咧個效果啦。
雖然啦，騰龍嘅呢支鏡頭啦得到富士嘅 support 啦，咁但係因為咧都係一支好新嘅鏡頭，咁啊喺富士嘅 firmware 上咧係未咧得到更新，所以喺一啲嘅數值上啊，同埋可能一啲嘅變形修正啊，同埋可能暗角修正咧，可能咧都係未完善嘅。咁啊等到佢正式推出嘅時候，富士推出呢個新嘅 firmware 就應該咧都可以改善得晒㗎啦。咁喺我今日咧試用過呢支嘅鏡頭嘅時候啦，我有啲感覺就係外觀方面啦，其實佢都係騰龍嘅外形啦，我覺得襯翻落去嚟好似 XT4 其實都唔會話太過突兀嘅，都 OK 嘅。例如有 lock 掣呢啲，我覺得幾方便啦，可以防止鏡筒跌出啦。size 都唔算太大支啦。如果係一支天涯鏡，如果講天涯鏡咧，我覺得佢係真真正正嘅一支嘅天涯鏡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喺由最 Y18去到38有之餘咧，佢仲要有埋一個咧非常之近嘅對焦距離咧，我覺得直情一個可以做到微距鏡嘅效果，我覺得呢樣嘢咧係非常之犀利啊！我暫時試過咁多支鏡裏邊嚟講咧，我覺得佢係最顯著，唔係淨係一個 gimmick，係一個可用嘅範圍。大家睇個測試都會知啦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個對焦速度，咧無論喺18去到38，我覺得都係快。雖然咧喺38嘅嗰段啦，會有少少咧，即係由近到遠會浮一浮，但我覺得佢嗰個速度咧都係唔錯。包括 AFC 啊、人眼追焦呢啲咧，配合翻喺 XT4 咧，我都覺得有啲驚喜，因為好多時啲天涯鏡咧，尤其係啲副廠鏡咧，我都會覺得會係爭少少噶嘛。但係佢完全係可以俾到，因為以前騰龍就話即係可能 Sony 幫咗佢好多，就會出到一啲好好嘅鏡啦。但係估唔到喺富士咧，即係加持之下咧，佢都一樣做得到。佢嘅影像質素咧，我覺得都係唔錯。即係一般咧，成日啲人都覺得咧，幾千蚊嘅天涯鏡咧，應該即係都數唔到毛啦。但係我去到38嗰段啦，試過影下啲雀仔嗰啲啦。你話數唔數到毛咧？我覺得都已經係可以接受，尤其係 APS-C。但係你話去到會唔會係非常之 sharp 嘅咧？呢樣嘢我覺得就即係睇你嘅要求會係點咯。但係如果喺我，例如可能去下旅行嘅，帶一支18-38，雖然佢係冇一個好大嘅光圈啦。如果你唔夠嘅，加多支大光圈嚟31.4，其實兩支鏡咧已經符合晒影近、影遠、影食物 close up， 我覺得都可以做到。加埋佢嘅價錢仲要平過70-38，其實我覺得呢支係絕對係值得抵玩嘅，真心嘅。好啦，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嘅影片通知。可以順手咧去埋我哋咧嘅 IG 啦，可以去 like 埋我哋啦。無論係 Photoland 啦，或者我哋一啲個人嘅 IG 咧，都可以 like 下喎。入邊咧都有我哋自己嘅作品嘅。我哋咧下條片再見咯，拜拜。